今日係陰天，但我哋都行咗上屋，上面就係呢個 Clear Water Bay 嘅 zoom in 俾你睇下，幾清！你綁住佢咯，綁住件衫，得一陣落山嘅時候你就行。好，我哋個頂係上少少。OK，let's go。大家好，我哋今日嚟咗個 self-service 嘅酒店，然後佢個桑拿係 outdoor 嘅，但係今日係大風又大雨，咁咧試完啦，我哋就行完山啦，而家就坐喺度等待林嘉琪煮呢個港式嘅生炒飯，牛肉生炒飯。你未講今日點解咩都閂啊？今日星期日啊 ，supermarket 都冇啊，然後我哋啱啱先至發現，原來我哋嘅早餐同我哋嘅午餐都係 self prepared，然後我哋乜都冇，我哋聽日只能夠食 yogurt、食米粉、食香腸，就係咁啦。不過其實講下又好似好多嘢食咁。Well， 我哋仲有辛辣麵。咦唔係點解會冇糖嘅？係冇咖啡機咩？我覺得嘅。我嘅又影人啲臭物喎。臭物喺呢個裏面㗎。隻腳。好，向大家介紹翻 Kaki 煮飯。好好。Y2K 角度。正。喂，好似幾唔錯㗎。耶！果然仲有啲高嘅人係。我哋終於都見到嘉琪嘅真面目。耶！係 Cookie Mama。Y2K 接上曲嘅。我哋 carry 咗8日9日嘅月餅，今日終於都第一日開 cut。有陣啊，咁樣幾好。Let's dig in。Let's 趁佢熱 ，Let's dig in。Let's dig in。Thank you, mommy。打。哎呀！我哋而家停滯不前，而家14分，仲有15分鐘，我哋呢邊就放行。好攰啊，等到我哋冇數據，出面好似打緊10號風球咁。想唔想觀賞？唔好嗌口，等等啦。大家見唔見到啲雨傘？搣出晒！哇！出面風大雨大，我哋今日唯有參觀 museum， 頂唔緊，快入。God has his plan。咁咧，而家係1點鐘多啲，我哋咧一陣間就會去參加1點半嘅 tour， 英文呢度。1點半咧就有個 tour 咧去講下呢個 exhibition 啊，睇啲咩啊，玩啲咩，跟住係咯，呢度又有 film 有互動咁樣，咁就200蚊挪威幣一個人，即係86蚊，其實都幾抵。因為其實一直都對維京呢個維京族好有好奇，究竟係乜嘢佢哋成日睇？風橫住，橫風橫住，條牛仔褲已經濕晒，超級狼狽。你個 tour 已經準備開始啦，呢個就係你嗰個地方。Sorry， 轉翻呢個方向你。狼狽邊。呢度捉好多
啲鹿角啦，我諗起啲哇鴨啦，呢個鴨，跟住有啲兔啊、龍啊、豹啊，唔係泡泡嗰啲紋喺嗰度保暖，super cool。因為我啲褲咧濕晒，條牛仔褲係咁索水，所以咧要烘乾，好有效。烘乾下褲仔、褲腳。Lecture time， 大家所有學生都準備就座俾大家睇，好神奇。Looks。Last about 20 minutes. You know that if the house, we only have copies, so we can touch it and then guys inviting. I had match, chain match, shoes. 我哋咧今日嘅行程咧，啱啱去完Museum啦，跟住咧出到嚟咧就係藍天啦。我哋 book 咗桑拿，咁一陣間就係焗完桑拿就去跳落啲冰河度。係，希望 OK。係咯，我哋今日落足全日雨都係啱啱呢1個鐘先見到有藍天白雲。希望今日 clear sky。冇問題，終於見到座山啦！今日冇見過啊，今日全日好似入咗大霧山咁咋啊！哇唔得，死！我哋擺入去攞毛巾，好難！哇大鑊大鑊！攞咗毛巾，啱啱發現我呢個桑拿係 all to ourselves，即係我哋俾300蚊，享受咗1500蚊嘅 private room。咁我哋要揾嗰個木屋，哇好靚啊個天！價值300蚊 per head 嘅木屋。哦 OK 啊！我有冇得加？佢有用水啊！哇！除衫啦，佢哋開始。師姐。爽啊 ！Enough。呢個就係我哋嘅景，哇，好正啊！呢個完全係陷內。我想影相喎，你嗰個我哋係哇！冰水嘅，唔係啊！我就想講你睇唔睇到條梯係唔係路啊？條梯係唔啱，係你翻唔到嚟㗎。你最後會變咗游水咯，跳落嚟。得啦，其實腳板底已經係 max。你俾我啊！我跳落去。Ready 去登山啊 ！Are you guys ready？ Ready。我哋終於都行到最出名嗰條山徑 ，The School， 係啦依條。ta da！ 好，登山。OK， 走。唔係，一係。上面啲人沿路折返，我哋而家係600級多啲。
頭先瞓咗，佢哋話要1個鐘上去8個字落嚟。我唔知我哋要用幾耐。Let's see。小休。好。超大風，我哋登咗頂，卡英。彩虹喺依度，跟住我哋就翻去攞車。車喺前面，好靚啊！依度啱啱登完山，而家我哋要去最後一個小漁村，叫做係最南嘅村。And then 呢度就有，哇！你已經嚟到 A 喺度係 Lofoten 嘅最南端，2點4啦。佢呢間麵包鋪閂3點鐘，9點至3點。What a life! Let's go。我哋而家希望佢仲有緊要嘅麵包剩。Let's try。係呢間白色嘅麵包，冇呃你。Together, right? Yeah. So, Do you see cash? yeah, of course, Norwegian notes, yes. So it's this. So 7 for you. It's 睇下何ですき？呢個都幾靚喎。係喎。瘋雕啦！等到瘋掉了。By the way，我哋零信號而家。我哋個 trip 旅程仲有4日3日，我手機得返1G，唔知點買。唔知點嗌啊！咁樣點去睇私交？我哋我今朝先同咗阿喬講。友情的小樹喎，説翻就翻，有啲係呢個狀態。有啲咩？我 feel 嘅。大風島。邊個嚟㗎？我啱啱想講，我哋可以影呢啲 random 嘅人類，係當然會。點埋街啊！佢就好啦。我都想瞓覺覺。滑浪飛船，真係滑浪飛船啊嘛，好驚。等咗半個鐘頭，終於都有飯食。跟住啱啱經歷一場大雨，真係爭啲瞓着，好攰。咁我哋而家就嚟到餐廳，因為咧今晚嗰間酒店咧淨係得1個煲廚房，所以咧我哋睇下我哋嗌咗3個 main course， 有魚啦，有呢個鹿肉啦，同埋有呢個羊，
跟住仲有呢個 beer，掂晒。我哋咧今日咧已經嚟到我哋嘅正式嘅最後一晚，聽日咧就會翻 Tromsø 咧，跟住就搭6點鐘要去機場，咁就揸車去機場還車，就即刻朝頭早6點就走噶啦。咁咧最後一晚，我哋呢度住咗2晚㗎，咁都俾大家睇下依間房，其實都幾靚。因為咧呢就係廁所啦，跟住小鏡，哇，搞唔掂。跟住咧呢間房啦，跟住咧落地玻璃係都幾唔錯，未用。耶！咁咧就呢度咧有個露台咧，可以行出去。呢個 connecting room 咧就去我哋邊個 room， 跟住咧就為大家介紹下我哋嘅 living room。咁咧依然咧呢度咧係其實咧朝早好靚，呢度對出面咧係對住山，跟住但係對面咧嘅我哋對面嘅鄰居咧睇緊電視睇緊啲咩，我哋都睇得一清二楚。咁樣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擺嘅 living room 啦。跟住媽咪就煮緊飯啦。因為咧，我哋今晚咧係隆重其事今晚，因為今晚係我哋 last night 啊嘛，咁我哋就買咗支酒咧去 celebrate。咁我就想記低嗰支酒，所以我就會錄低。我哋就有蘑菇、牛肉同埋薯仔。OK， 跟住咧。我哋就開雪櫃啦，咁呢個係我哋今晚要清嘅嘢，唔係今晚同聽日。我頭先我有食過 rice pudding， 呢個 rice pudding 咧其實都幾好食嘅，呢個搞錯。OK， 跟住咧我哋買咗嗰啲今晚嗰啲酒就係 Riesling， 因為白酒，同埋咧試呢個Fever Tree Sparkling Ginger Beer。哦。佢嗰個就係咁，跟住咧，我哋就嚟到第二間房。哎呀，去緊廁所。跟住咧，依間就我哋第二間房，跟住佢落地玻璃出面都係超靚。可以游嗰個射嘅面積有啲大。就係大啲，呢個唔得，呢個 short 有冇 feel？ 好，斟酒你攞住。冇人信。今日陽光普照，跟住我哋就成功有呢個嘅 Seagull 睇。我哋今朝咧冇遇過咧嘅情況底下咧，就即係冇遇過係有得玩，跟住由以為有得玩變咗冇得玩，再變翻有得玩，所以我哋但係我哋時間上面咧係完全真係 OK 嘅，咁所以你就 Let's go。淨係講 Euro Spa，係啊。後面係啦，我哋今日玩完呢個行程之後，我哋就要揸車快速。目測佢應該啱啱個半鐘翻咗嚟，所以我哋應該可能2點半就完，可能3點就可以出車趕去 Euro Spa。Yes。大家趕住 Euro Spa 買 souvenir 俾佢哋朋友。狂用你呢個 B G 嘅。我想講呢個陰天同晴天係兩個世界。大癲！同埋今日我哋係等呢個晴天等咗差唔多成個禮拜，落足雨。哇！琴日冰雹都落埋出嚟，真係死唔死俾佢睇。跟住我哋琴日揀咗100首歌 for 一陣間嗰6個鐘嘅road trip 翻屋企。所以 no worries， 真係掂晒。跟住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centre嘅酒店喺依度，所以就係落嚟就係。不過咧，佢依度咧就係衰在係唔可以泊車，咁係咯，即係冇得泊車嘅話就我哋要自己揾位泊啊，揾啲 shopping centre 啊嗰啲咯，同埋都要俾錢 download Easy Park 去泊車。好啦，我哋準備玩，開始再影。
時。 hipster 又船，拍檔正啊！呢個可以解鬆啲嘅喎。搖身一轉，畫面已經唔同咗啦。我哋就係變成3個海女，準備潛水，然後 safety goggle。其實戴完個 goggle 可能睇唔清嗰個海，蒙到咁，即係加到傻。 Let's get ready。Two person selling. Yes. 上船，已經叫你上船。Kayan, are you ready？睇唔到眼以後，Kayan can't see。 Ready. I am so ready. Let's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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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w. What you should say? We are damn ready, man. That's it. Here. 未帶 safety goggle，我哋係 super ready，擺咗個頭位，好正。Hello。小夢喎。以為我哋 Yeah, you can sit here. 私家其實 Oh, 你 is there any space? 我哋唔係私救小丑， One- 唔係。 I guess. Let's go。好正啊！呢個位完全變咗個男人啦。 And these were for. 係咯，我啲片嗰啲會唔會唔夠位滯？好似我殘咁多片。少少 OK，比較 windy。 The first one here on the left has no white tape, and that one has a white tape. So if you can see the white tape, then we can say they are at least 5 years old or older. That's a good indication of the age. And also the head will go from brown to more grey once they turn 8-10 years old roughly. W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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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w. Wow, wow, wow. Wow. 我擔到條魚喎，好型喎。喂，再嚟，再嚟，再嚟。哇！哦，啱走咗，影唔影到我哋架機？好遠啊！ zoom 一 zoom 先。呢度 So 就 this 係 fjord here, it's called Trollfjord, and it's one of Norway. They have 1,700 fjords roughly. If you Google it, they have plenty of them, and all the fjords are very different from each other. So this one here is 2.2. 嚟嘅。雪山。佢話係今年第一個雪。交緊天雲得嘛？今年仲會唔會見到雪㗎？見到啦，我媽咪就係去睇。攞唔到喎，施主。係咯。喂，大家過嚟報道一下啲情況先，濕晒我哋係滴水，滴晒水。出去嘅時候陽光普照，翻嚟嘅時候大鑊淋頭。沖完涼，今朝沖完涼，而家再沖，呢個耳環係飛咗出嚟。唔正常啊！正啊！
人都没了，在哪了人？还在海边。係咯，多啦。呢個海都先難得。完。喂，拎過嚟。好滑稽啊！錄唔到嗰個女人係。每次間旅行都有啲跳舞片。呢兩個可以㗎，加油傾佢。我哋買呢個北歐版嘅出奇蛋，試下先。飲唔飲？飲未？